Hello，各位來賓，我係陳寶豪。請大家唔好怪我，因為我隻眼唔係咁好啊，我要擺埋啲啊。我3歲嘅時候咧，我父母就離異咗。我親生媽咪一直嘅失蹤好多年，人間蒸發咁樣。我少年嘅時候咧，都見過幾次面，但係冇感覺，冇感情。之後佢又失去，又再失蹤。到今時今日，我都唔知道佢喺邊，是生是死都唔知。OK， 我集中講我爸爸。喺我5歲嗰年咧，湊我個爺爺咧就要搬去同我大伯一齊住，因為嗰邊咧就更加多小朋友需要佢。咁變咗我爸爸咧就唔知點樣照顧我。佢喺油麻地果欄嗰度做嘢，冇辦法之下咧就將我交託翻俾我婆婆嗰度寄宿。我婆婆係住喺黃大仙嗰啲7層嘅徙置區。大家可以喺啲歷史圖片可以睇翻。婆婆對我係唔錯嘅，但係我有個阿姨，即係我媽咪嘅妹妹啦，佢好憎我，佢每日都會打我，係每日都用唔同嘅理由打我，打得好犀利。但係我從來都唔喺佢面前喊，我冇嗌到，無論佢打到幾大力、幾咁痛，就算出埋拳頭、出埋腳，我都唔會喺佢面前喊一句。如是者，佢打完之後，夜晚黑我食完飯啦，就會走出去嗰個公眾露台嗰度，向住個街或者向住天上面喺度許願。嗰時候我就喊啦，但我喊係冇聲音嘅，係無聲嘅眼淚。我同上帝講話：上帝啊，快啲叫爸爸接走我啦！因為嗰陣時我得5歲嘅，我都唔知點解我會識得咁樣講嘢。但係每逢星期5，我爸爸嚟接走我去翻屋企啦，住2日，星期日就送翻去，我都唔夠膽同佢講呢件事。我爸爸每一次嚟咧都好雀躍，因為佢應該係隔1個禮拜先嚟，佢每2個禮拜先嚟一次。佢一抱我咧，我就覺得佢好大力啊，佢好似好保護我咁樣，我攬得佢好實。跟住佢咧嗰啲步伐咧就彈下彈下、跳下跳下咁樣落樓梯，好開心嘅。咁我都好開心。我覺得佢好強而有力啊！我心諗，爸爸，你係呢個世界上最愛我嘅人，而家淨係得你一個啫。佢抱咗我翻去之後，都鬧得我好實。跟住我走陣時，我又流嗰啲眼淚，又係冇聲音嘅。佢就問我做乜嘢啊，仔仔？爸爸要做嘢啊，你乖啦。我好快希望會接你翻屋企住啦。有一次我最深印象㗎啦，佢帶我去嗰啲政府嗰啲球場咧，嗰陣時啱啱係盂蘭節，我哋係潮州人嚟嘅。咁潮州人咧對於盂蘭節咧係好重視嘅，佢搞得好大。咁喺嗰啲戲棚嗰度咧，你會見到入邊會有好多好靚嘅手工品啊，好精美嘅。咁我哋細路哥望到好靚啊，好靚啊，都會望咗好耐。其中一個最大嗰個戲棚咧，就係做嗰啲潮劇。咁嗰啲人上晒舞台，咁我細路哥就好奇啦。我哋有一啲長板凳啊，
嗰啲凳好長嘅，有啲觀眾坐晒喺度，但係喺嗰個時候咧，啲觀眾啲大人咧就企晒起身睇嗰啲潮劇啦。咁我小朋友就算企上去嗰個凳上邊咧，都唔夠高，因為我好細粒，啲嘢遮實住我睇唔到。咁嗰個時候咧，我爸爸咧就去同我騎膊馬，係第一次騎膊馬。我覺得自己好似變咗個巨人咁樣，我變咗好高，我好似識飛咁樣啊！我飛得好高，我覺得自己好叻。我見到嗰啲藝人喺度做戲，我雖然唔識聽佢哋喺度唱乜嘢，但我覺得佢哋好靚，佢哋着啲衫好閃，或者就係因為咁樣，令到我覺得我都好想上個舞台嗰度做一個表演者。咁冇幾耐咧。2年之後咧，我爸爸就接咗我翻屋企，因為嗰時候咧，我爸爸係再婚，我多咗一個繼母，跟住仲多咗一個細佬同埋一個妹妹。咁我個人慢慢長大咗之後咧，我就出嚟做嘢啦。我人變得沉默寡言，對自己好冇信心，好自卑。咁跟住咧。